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以下落嚟呢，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點從一個無神論者、一個知識分子，變成一個到如今係一個相信有神嘅人呢，係冇任何宗教同我洗腦㗎嚇，我係一個拒絕被洗腦嘅人嚟嘅。真相一定係由我自己去發掘出嚟嘅。如果唔係我發掘出嚟嘅嘢，我自己係唔信嘅。我係一個好固執，死都唔信邪嘅人嚟㗎。OK，咁嗰個過程係點啦嚇？我點由嗰個轉變呢？我諗作為一個知識分子嘅時候，我係驕傲嘅。雖然我係知識分子入邊最唔驕傲嘅嗰個啦，但我始終唔係一個無知婦孺嘛，咁肯定係有一定嘅驕傲喺嗰度嘅。咁你同人哋比嘅時候，話你發覺你係叻佢咁多，你識嘅嘢多過佢，咁你自然就會嗰個驕傲就會自然產生噶啦，係咪？咁咧，我諗由一個無神論者去到變成一個相信有神嘅嗰個過程咧，對我嚟講係21個月啊，係21個月。而嗰21個月咧，我係經歷咗呢一生嘅最大嘅磨練，不停嘅磨練，不停嘅磨練，不停嘅磨練，直至到自己嘅自信心，至到自己嘅 ego 啊，就係弗洛伊德 Sigmund Freud 佢講人有嘅意識分成3部分噶嘛，佢嘅意識就係分 id、ego 同埋 super ego。id 咧就係你隨住你自己嘅本性去做嘢嘅，就係我中意點咪點咯，你理得我啫，好似細路仔咁啦，即係